如果我發現到咧，我揸車係幾中意聽我哋個 EP 嘅，因為真係幾好嘅喎，即係例如聽 SSS 咧，你係會有少少想踩快啲嘅，其實真係有時候，雖然有啲危險。合法車速嘅我哋。係啊，合法車速嘅。70。咁後邊兩位咧，知唔知阿媽考咗幾多次車咧？咪考咗3次。係啊，今次第三次。阿 Day 幾時考啊？仲未有呢個答案。如果係拍節目拍我考車都幾好。哦。公司逼你考車牌。公司逼我考車牌。幾好啊！如果你哋全部7個人真係考晒車牌啦，你覺得成隊你哋會想一齊揸車去邊同埋做啲咩咧？梗係 road trip 啦，真心。有冇諗過邊度 road trip 最正？我覺得外國好似幾正，因為外國我中意佢啲路咧闊啲咯。係啊，同埋咧佢係你揸下又變沙漠，揸下變草地咁，好正我覺得。坐過阿搞，我諗我哋都有坐過阿搞車咯。因為佢係我都係手車自己揸比較多。但其實佢係有啲搞笑嘅揸車，老實講。佢係好冷靜，但係佢有啲大膽咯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佢冷靜得嚟帶點大膽，而佢個大膽配搭佢個冷靜，會令到你有少少驚惶。